各位，多謝晒，多謝晒詩班精彩嘅演出。我諗呢個係一個時候咧，俾我哋嘅靈魂人物咧講幾句説話，係咪？我哋邀請楊大衛先生阿 Day 哥同我哋講幾句説話。其實就真係唔可以講得咩靈魂人物啊！幾句啦嚇，一定唔係 AI 作嘅嚇。我自己琴晚喺度寫，多謝唐以翔啦，多謝健談啦，Susanna 啦，佢可以請坐嚇，係啦。咁請我講兩句，我盡快好快嚇。我今日咧好 surprise， 即係大主教都提翻，即係我哋嘅事工咧16年開始啦，呢個音樂嘅事工，但係其實真係一路以嚟都係做緊。其實我細個嗰陣就係跟邊個學嘢，咪跟阿陳大主教咯嚇，即係咧係啊師母啦嚇，咁咧即係以前咧細個喺馬太亞堂咧，咁當時嘅鄺保羅牧師咧就捉住我去見當時嘅牧師啦嚇，咁又 John Green 啦，喺度睇佢哋彈 organ， 咁我就問咗 John Green 一個好 stupid 嘅問題，我問佢點樣彈㗎 organ？ 啲 pedal 點踩㗎？你練咯，係啊。佢話你練，我諗住即係有啲雞精啊嘛，咁點知係冇嘅，即係要練咁樣啦嚇，咁啊，其實咧，即源遠流長一路落嚟嘅。咁頭先阿師母都話好開心啊，呢個咁啊其實真係一路延續落嚟嘅。我諗我哋聖公會個傳統都係咁樣，一路延續落嚟，即係隔代又好，下一代又好，咩都好啦，咁都係有親戚關係㗎啦，應該都係啦。咁咧我只係想講係16年之前咧有兩次啦，我講兩次嘅音樂會啦，就係2002年嘅一次。咁牧師當時郭牧師當時係咪做神學生咧？我唔記得啦。係未2002年嘅有一個叫做1117嘅音樂會啊！我唔知我依家咁樣講嘅時候有幾多個心裏面咧係會扎一扎嘅咧？有啊，有人喺後面舉手阿 Per 啊，係1117真係阿美林都應該記得啦，係咪先？咁即係一個我哋當時係叫建堂籌款音樂會嘅，係啦，即係我哋成日咧喺度擔心建堂啊。其實間堂建咗，不過我哋要即係讓我咁樣講，我哋都要即係奉獻翻俾教會咯，即係我哋聖公會咁啊，奉獻翻俾佢，咁等可以發展其他嘅事工。所以當時咧，我哋嗰啲音樂會都叫建堂籌款。咁當時有我哋詩班啦，有元朗嘅靈愛啦，應該未有天靈啩係嘛？應該好似未有嘅。咁啊，仲有拜約翰會督中學嘅合唱團同埋銀樂隊啦。咁啊，第二次咧，我就好想講咧，就係2011年。咁開始有啲記憶啦，呢度係咪12月31號嘅？咁就係咧，係知唔知係咩題目啊？個 title 係咩啊？唔知咧，係牧區成立5週年嘅音樂會啊！即係雖然我哋建咗堂，咁但係咧，我哋之前咧都係傳道區，咁跟住咧2011年咧就係成立咗5年啦。咁我哋有個5週年嘅音樂會，講啲陣容俾你聽下。當時有美林咧，鄭太美林係彈 organ 㗎。好啦，咁咪俾掌聲佢啦。係啊，我哋而家副堂議長。另外咧，仲有咧，當時咧就我真係好開心嘅，有我哋嘅女高音羅曉晴。曉晴喺咩度啊 ？Jasmine。多謝 Jasmine 係啦，當時 Jasmine 已經同我哋一齊啦，好多謝。咁啊，仲有細 Jasmine 啦，細 Jasmine 喺咩度啊？細 Jasmine 頭先咧都喺 Awakening 嗰度有個 solo 嘅片段㗎。咁啊，另外咧仲有慧欣啦，慧欣喺邊啊？喺英國啊，即係啦，即係佢走咗過去英國啦。咁啊，都仍然記得佢。咁啊，當時阿 Jack 都有表演㗎。阿 Jack 記唔記得當時彈咩啊 ？Mozart C Major。好似係 Kirko 545咁上下啦，噠滴噠噠噠噠噠噠，係咁細嘅，6歲。頭先我講嗰啲美林啊、曉晴啊、岳峰啊，全部都係6歲嘅啫。係啦，其實全部都好細嘅咋，係我過咗40 ，OK， 即係當時已經過40，咁佢哋咧全部都6歲嘅啫。今日你見到佢哋嗰啲全部都係好年輕嘅啫。咁我最後啦 round up 一句啦，即係喺禮拜堂咧開頭真係乜都冇嘅。係啊，即係我記得咧，以前我喺 Radio 4咧，我有個同事
可以講嘅 Gladys 啊，即係Gladys，佢咧就嚟過我哋禮拜堂崇拜，即係當時啊，佢話：喂 David 啊，你又彈 organ 又彈鋼琴，咩都你自己做晒。但係去到今日你睇下，唔使即係唔係唔使嘅都要做嘅，偏自己少啲咯。其實你俾多啲機會佢哋做咧就得㗎啦。我就學識咗一樣嘢，其實阿牧師嚟到即係禮拜堂都12年啦，係嘛？11年。其實咧，牧師都教識我一樣嘢，使乜怕啫？咪做咯。係啊，冇錢啊，做啦，照做啦，上帝就會供應你噶啦。係啊，咁我都係同佢哋講，其實我唔係靈魂人物，佢哋成扎詩班咧，牛哥仲有，俾啲掌聲牛哥。啊，牛哥係我哋即係佢先係靈魂人物，即係我唔教佢哋即係。成個詩班都係靈魂人物，即係我唔教佢邊個唱啫，係咪先？所以咧，我好客氣，我次次都話：我哋唔夠聲部啊，請你唱啦；我哋唔夠司琴啊，請你彈啦；我哋 organist 咧短缺，請你彈啦咁樣嚇。即係成日都係咁樣。總之係我唔係話扮謙卑，即係但係真係好需要大家去幫手咯。即係禮拜堂開頭咧，又乜都冇，咁啊嚟到今日。其實我自己都成日諗門口嗰句説話，你來看。其實看啲咩呢？我都唔覺得自己，我哋又唔係咩世界第一世一。其實你來看係睇到窮寡婦，老婆係咪三個？我琴日同佢講係3個，佢話兩個小錢。你嚟到腓力堂就睇到我哋係窮，係2個小錢啫。怕乜認窮啫？係窮咯，咁我哋先要籌款噶嘛嚇。咁咧，咁真係窮噶嚇，真係我哋冇學校冇嘢去幫手，但係神係供應我哋咯。你係啦，阿們，多謝。咁咧，俾掌聲我哋嘅天父嚇。咁咧，阿健談話你展望下啦。我嘅展望就係咧，即係今次係我哋30週年嘅第一場音樂會啦。即係我哋應該會陸續有嚟嘅，希望大家咧第日都多多支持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好，多謝健談，唔該晒。多謝呢哥。咁咧就而家嚟到呢個時刻咧，我哋邀請我哋嘅陳大主教為我哋音樂會祝福。好，讓我哋同心接受主嘅賜福。願天父讓我哋嘅歌聲、我哋嘅琴聲、我哋嘅弦樂都能夠係加入天上嘅眾天使天軍嘅行列，一齊係歌頌讚美你嘅聖名。又讓我哋今日呢一個音樂會成為我哋馨香嘅祭品，獻呈俾你，讓你悅納。又願全能嘅上帝、聖父、聖子、聖靈賜福你哋，保護你哋，從今時直到永遠。